今日想煲湯，咁啊煲上次煲過一次過年嘅時候，嗰個都幾正。咁就係北菇螺頭蓮藕煲雞湯。咁雞咧我就唔買成隻啦，咁我喺街市冰鮮檔咧，佢就有呢啲咁嘅雞個殼啊，即係淨係個雞胸咁同個雞背，咁個拆起咗啲髀起咗成，剝咗皮。咁上次我煲嗰次湯，我覺得好正，因為唔會好肥啦。咁另外其實煲完隻雞都唔係點食㗎啦。咁呢啲好有味喎，咁所以就又唔貴喎，10幾蚊啫喎一件。咁我買2件，一煲湯咁啊相當之正㗎啦。咁另外就蓮藕啦，蓮藕就咁樣都夠食㗎啦，我哋2大1細。咁啊蓮藕就有啲要留意啊，咁啊我就唔批皮嘅，咁啊散乾淨面頭啲泥啦，咁就呢啲咁樣嘅頂呢啲位咧我就唔要，但係咧就要留意下佢裏邊，因為有時咧佢裏邊有泥喎，呢啲窿裏邊咧有時有泥嘅，咁要留意啦。如果有嘅話咧就要沖乾淨佢。嗱呢個睇到啦，裏邊有泥㗎，啲窿裏邊，咁所以要切開嚟洗啦。就咁切開，如果你唔切開佢咧，就成口泥㗎啦。睇唔睇到啊？裏邊係有泥㗎，因為始終蓮藕咧佢都係喺個塘底啊，咁所以咧佢有泥一啲都唔出奇。咁咧蓮藕就切多晒之後，揾水浸一浸佢咯，咁啊浸就係最主要係啲泥啫，浸乾淨佢之後就 O K 㗎啦。咁螺頭咧，呢個乾身嘅，咁我之前咧已經浸咗佢，發開咗佢㗎啦，咁就浸軟咗佢就 O K 㗎啦。咁啊冬菇一樣啦，我呢啲都係發咗冬菇嚟嘅。咁啊裝定一煲水，走去煲水先啦。咁想煲湯好味啲咧，嗱我之前咧整冬菇嘅時候咧，就發冬菇嘅時候咧，有啲冬菇腳剩咗啊，咁咧就留喺度我嚟煲湯用。咁啊洗一洗佢，咁啊將啲冬菇腳就倒晒落去，可以慢慢熬，咁啊會好好味。咁啲水開始滾咧，我首先就落咗螺頭落去先，咁啊螺頭可以慢慢有排熬啊。掉2片薑落去，咁啊水滾啦，加埋啲冬菇，2嚿雞。咁啊，蓮藕，咁煲湯滾之後咧，我就收細個火佢，慢火熬翻佢1-2個鐘咯。慢火都熬咗煲2個鐘頭㗎，咁啊睇下點樣，應該都差不多。咁啊可以落啲鹽校下味。聞到好香啊！咁啊落翻啲鹽啦，咁啊試下味啦。雞都開始散啦，煲到咁啊差唔多。哇，好味，可以熄火啦。咁啊，雖然隻雞就係搣咗皮啫，但係咧雞身都係好多油嘅。咁啊揾呢啲咁樣嘅吸油嘅東西，吸啲湯啲油先飲啦。咁咧呢啲咁嘅東西咧，呢啲咁嘅吸油嘅東西咧，喺呢啲賣日本嘢度買到嘅。咁就如果你攞呢一塊吸一塊抌咗佢，你就會好嘥㗎啦。通常咧我就會揾凍水洗一洗呢塊，揸乾啲油出嚟，跟住咧揸乾佢之後咧再用幾次，咁吸乾晒啲油就 OK 㗎啦。3次、4次，重複呢個程序，即係吸一吸油，跟住咧揾啲清水洗一洗佢，嗰張紙一揸咁樣揸咗啲油出嚟，跟住用翻嗰張紙再吸幾次咧，咁就成煲啲油吸到乾乾淨淨。如果你一用完就抌咗佢，換一塊，你用4塊，咁你諗下咁樣係好唔經濟咯。但係而家咁樣係個效果好㗎，啲煲油唔見晒啦。一煲好正嘅北菇螺頭蓮藕煲雞湯咧，就整好咗啦。咁啊試過未啊？好正啊，好好味啊！